大家好，我係 Morning Sir，歡迎嚟到 Show Me Your Love 呢個 channel。我相信昔日上帝向古以色列人講嘅說話，佢哋同上帝相處嘅經歷，對歷世歷代上帝嘅子民，包括咗我哋，即係你同我啊，仍然係相關，係 relevant 嘅。希望你可以喺呢個 channel 裏邊揾到同你屬靈生命相關嘅信息，同上帝相遇。By the way，記得喺睇完之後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啊！大家好，我係 Morning Sir。今次嚟到咧微型專題系列打底篇嘅最後一課。咁呢一課咧會分做兩集嘅。不過喺進入呢一課之前咧，先講下係啊，距離上一次同阿 Dennis 傳道嗰一條片咧，已經2個幾月啦。咁啊，消失咗喺邊咧？其實唔係消失咗，係轉咗嗰個製作嘅流程啊。之前咧，我通常就係先做咗 PowerPoint。然之後咧就直接就拍片咁，但係由於咧而家喺度寫緊一本根據打底篇嘅內容，就再延伸啦，做一啲嘅 research 啦，補充一啲資料，寫嘅一本書仔。咁所以咧去到第6課嘅時候咧，我決定轉一轉嘅流程，就先做咗嗰本書仔嘅稿，然之後即係第6課嘅稿啦，然之後先至去做翻晒之前嗰啲 PowerPoint 啊，跟住先到錄片。咁啊，估唔到一到寫書咧，就自然好花時間啦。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即係兩條片，即係自從上一次到而家就好耐啦。咁啊，先嚟一個抱歉。咁但係大家即係睇完呢條片之後，會留意到咧，其實喺 Show Me Your Love 呢個 channel 咧，基本上所有嘅咁多集咧，都已經係開放咗個留言嗰個區域㗎啦。咁大家睇咗之後，無論覺得好，覺得唔好，咁都可以簡單咁樣俾翻幾句回應啊，好定唔好，咁啊有一啲互動啊。咁如果我有時間嘅，我會盡量回覆嘅。咁但係如果冇時間嘅話咧，就見諒啦，就唯有睇下大家之間嘅回應啊係點樣啦。咁嗱，翻嚟啦，今日呢一集咧叫做心態決定眼界，是什麼東西咧？心態決定眼界。咁其實最主要就係講大家讀聖經嘅時候，尤其是讀舊約啊，究竟心目中有冇一啲嘢係假設咗而你唔知嘅咧？即係我哋做聖經研究嘅，好多時就會或者提，即係啲學生提啲學生嘅時候，就要喂，你哋要留心下自己究竟假設咗啲乜嘢。即係因為呢啲假設咧，同時間係一啲研究嘅限制咁，但係我哋喺呢度就唔講得咁學術啦。咁啊，直接去內容，大家就會明白講緊乜嘢。好，下一章。舊約之難，難在咩咧？難在放下自己。即係乜嘢啊？唔係佛偈啊，唔好搞錯。難在放下自己，因為原來我哋喺讀聖經嘅時候，我哋係帶住好多自己嘅假設，帶住自己嘅背景，帶住自己嘅對於舊約聖經嘅諗法去讀嘅。嗱，最簡單一個假設就係，當我哋讀譬如和合本或者和合本修訂版，或者大多數嘅弟兄姊妹都係讀中文版聖經。你會唔會自自然就會覺得聖經係用中文寫嘅？嗱，理性上邊，當我咁問嘅時候，你第一個反應就係，哦，我知啊，牧師或者傳道或者聽過某啲嘅講員學者講過啊，舊約聖經主要係希伯來文寫嘅，得幾段仔係亞蘭文寫嘅啫，咁樣我哋都知道佢唔係用中文寫。咁但係當我哋研究或者去讀聖經嘅時候，我哋亦都不能避免嘅，即係大多數嘅弟兄姊妹，即係呢個假設係合理嘅。我先講清楚，就係會諗住聖經係用中文寫，所以我哋讀嘅時候或者斟酌啲字眼嘅時候，我哋係按住中文嘅版本去斟酌嘅。嗱，呢一種嘅假設冇問題嘅，亦都即係又未到要放下自己嘅，即係呢個係正常，或者無論你睇中文定英文。但係當真係去到一啲好關鍵嘅位嘅時候，或者我哋睇到一啲學者寫咗原來呢個字係有咁嘅意思嘅喎，原來呢個字喺希伯來文連埋嗰個文法或者個句子結構嚟講出嚟嘅意思係好唔同，同我哋諗嘅嘢係好唔同嘅時候，咁我哋接唔接受得到咧？定係調翻轉頭就話，啲學者諗啲新奇嘅嘢嚟去嘩眾取寵嘅啫，咁先有輸出啊嘛。我淨係信我讀過嘅嘢。嗱，咁就係冇放下自己啦。嗱，例如以前啊，我最近回應咗一啲嘅講法啦，即係以前我哋好興就講話咩啊，
呢啲係世上嘅小學咁樣，即係唔係講小學雞嗰隻小學啊，而係話有啲係世俗嘅學問嘅，例如從前好多時啲人就會講話我只係讀聖經，我唔會睇咁多神學嘅嘢㗎，神學嘅嘢係人諗出嚟嘅啫，呢個可能仲係好多弟兄姊妹聽過嘅版本，或者甚至乎好信嘅版本。嗱，首先第一樣嘢就邏輯先啦，即係先唔好講呢句說話係點樣先，即係即係如果你只讀聖經不讀神學嘅時候，你係咪唔去理解個聖經咧？淨係讀個文字咧？讀完之後唔准解噶，因為一解就係神學噶啦。因為神學就係人對於聖經對於呢個信仰嘅理解啊嘛。咁此其一啦。第二就係邊個話俾你聽呢一句說話咧？可能係幾十年前一啲好資深嘅牧者咁樣教導落嚟唔好睇咁多神學嘢嗰啲新奇新派嘢讀聖經咁樣。咁但係你個牧者係點樣出嚟成為牧者噶？佢喺神學院讀書出嚟嘅喎，係咪？佢都有讀神學，然之後得出佢自己嘅一個對於神學同聖經之間關係嘅諗法，就係神學冇咁重要，係人諗出嚟嘅，聖經係上帝嘅話語咁樣，佢都喺神學院度學翻嚟嘅喎。咁呢個咪神學咯？再者，我哋讀嘅聖經其實唔係平鋪直敘，或者唔係應該咁講，我哋讀嘅聖經唔係成本喺個天上面跌落嚟和合本修訂版噶嘛，咁嗰個可能係有人高空雜物掉咗落嚟啫。我哋聖經係由考古學裏邊發掘咗好多嘅零零碎碎嘅碎片，然之後經由一啲嘅考古學家、歷史學家聖經嘅語言學者，去將佢哋排翻好句子嘅結構、次序、段落，因為好多時連一整段都冇嘅。嗰啲幾千到幾萬嘅事實上揾到嘅聖經嘅，無論係好少揾到一卷書啊，無論係零碎嘅片段，或者有一整段，或者好似死海古卷咁樣成卷所謂嘅大以賽亞書咁樣，咁揾到出嚟嘅時候都唔係成卷就照單全收啊，因為我哋發覺死海古卷揾出嚟嘅同過往揾出嚟嘅以賽亞書，或者甚至乎喺列寧格勒嘅列寧格勒版本都係有所不同，係由聖經學者去將呢啲嘅文本去比較，然之後先至得出我哋手上邊嘅一個大家有共識嘅希伯來文包括一啲阿蘭文嘅版本，跟住先再用嚟翻譯做德文、英文中文咁樣。當中已經係有好多學者掂過手啦，你可以咁講，佢哋參與咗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亦都相信聖靈喺當中帶領學者去參與，去揾出更加精確地揾出究竟聖經嘅文本係點樣即係盡量減少因為唔同抄本嘅抄錯或者流傳上邊嘅各樣嘅原因。咁但係呢一樣嘢其實都有好多學者嘅神學喺裏邊。咁所以即係簡單而言，就係我哋喺讀舊約嘅時候，其中一樣難，唔係難在揾時間讀，亦都唔係難在要去理解今天坊間好多時都會有好多注釋書可以幫我哋去理解嗱，嗰啲都係神學嚟嘅。難在就係我哋睇到一啲嘅資料嘅時候甚至乎一啲相當客觀嘅資料嘅時候，究竟我哋係咪能夠放下自己咧？咁樣咁頭先可能有大家心水清話，喂，頭先有講緊小學嘅係啦。大家會記得喺保羅書信裏邊即係都曾經用過我哋要即係唔好咁着重嗰啲世上嘅小學，咁於是乎就有啲人話神學咧就係嗰啲世上嘅小學，你唔知今天仲有冇人講到會咁樣講，但係幾十年前我好多時都會聽到我哋讀聖經咁樣。咁原來今天你睇下和合本修訂版喺個翻譯上邊譯到呢一句嘅時候，有個注腳嘅喎，個注腳就話嗰啲所謂嘅世上嘅小學咧，其實個翻譯咧應該係天上嘅星宿。即係話有可能保羅會唔會係講緊我哋唔好相信嗰啲占卜星相嘅嘢，或者天上嘅星宿係點解咧？留翻俾新約學者啦。我都係唔好喺度估或者班門弄斧啦，因為我信神學嘅即係我相信神學嘅研究係有幫助嘅。但係最低限度同我哋睇到嗰個所謂世上嘅小學，原來係唔同嘅喎，個翻譯係可以。咁從前我哋話神學係世上嘅小學，難道嘅意思就係話神學係講解天上星宿、講解占卜命理嘅書咩？又好明顯唔係㗎，咁即係唔啱用咯嗰段經文，因為個經文嘅翻譯已經唔同咗啦。嗱，所以
講句老實說話，就係好似而家 PowerPoint 見到嘅呢度所講，學習係不斷喺思想上邊一種破同立嘅過程。如果我哋唔想學，淨係不斷想證明我哋原初照單全收咗嗰一套，幾十年前到而家都冇變過嘅，淨係想證明自己係啱嘅話，係唔會有進步。即係我哋同小朋友都係會咁講啦。嗱，你入到學校咧就聽老師講就咁咁咁。你當然到佢成長啲嘅時候，你就話啊，我哋有獨立嘅思考，要有批判，但個批判都有個標準噶嘛。你係基於乜嘢嘅證據？你係基於一個乜嘢嘅方法？你基於乜嘢嘅？即係當然冇人叫你盡信專家，但係個問題係你都有個譜去知去批判呢一樣嘢咁。咁學習就係嗱。呢一樣嘢我好敬佩一位嘅學者。早幾年我聽過一個，即係如果你係行內人，你會知道邊個係睇下先唔係講緊 Ben Zavy，另外一位霎時間唔記得咗佢個名，so sorry，遲啲喺個注度補翻。我究竟係講緊邊一位先？佢講得好好啊，嗰位前輩，佢講話咩嘢咧？佢講話。喺嗰個當有人問佢一啲問題嘅時候，佢個開場白就係話I want to learn, I want to know, I want to change my mind from time to time。跟住佢就話，對於呢個問題，我其實都唔係好知，我唔好多嘢我都唔知。嗱，剛才嗰句就嘅意思，中文就係話，我想學，我好想學，我好想知，我好想成日都改變我嘅想法啊！Emmanuel Toth 呀，Emmanuel Toth 呢位嘅原文學者，如果你係即係做聖經研究嘅時候，你冇可能唔認識佢，一位好搞笑、好和藹可親嘅，亦都好謙卑嘅學者啊。當然係佢喺佢個範疇裏邊好權威，其實。佢都係咁講，佢好想每天都去轉變佢嘅諗法，因為佢學到新嘢嘅時候，舊嗰套諗法又可能要更改啦。佢好想更改自己曾經諗過但係錯咗嘅嘢，覺今是而作非啊！如果用中文講，咁呢個係好正，即係我覺得真係呢啲真係學者前輩好。學習係一個不斷破與立嘅過程。咁所以以前呢張 PowerPoint 係我以前咧係教書嘅時候，每個課程都會放喺度嘅。個原因就係話我自己做學生嘅時候咧，曾經有同學仔啊。如果你係剛好係我嗰個同學仔，唔好意思，用咗你嚟做例子，不過我當然唔會開名。有同學仔就喺個課堂裏邊同個老師神學博士咧，當然老師係去辯論究竟但以理書係咪指向一個將來末世嗰種嘅嘢？嗱，我唔知你本身嘅諗法係點樣諗啦，即係在座即係各位嘅觀眾聽眾。咁但係在一個聖經研究嘅角度嚟講，但以理書係分開咗最低限度分開咗兩個部分啦。咁尤其是一啲後邊嘅部分，其實係指向一個安提阿古四世即係西流基王朝亞歷山大大帝個希臘帝國分裂咗之後，個西流基王朝裏邊嘅安提阿古四世嗰個那行毀壞可憎者咁樣。咁所以係講緊一段我哋今天嚟講過去咗個歷史，對佢哋當代嚟講係好接近佢哋嘅歷史，而佢去斥責呢一種呢啲係一個敵基督即係後來教會就稱為敵基督啦，應該咁講啦。但係佢斥責呢啲反對耶和華信仰嘅外邦嘅君王咁樣。咁當然呢個辯論，呢個同學仔同老師嘅辯論，竟然喺一個2小時嘅課堂裏邊即係用咗40分鐘。哇！當時其他同學咧，即係喂我嚟上堂嘅喎，都嘗試阻截嘅啦，咁但係阻截唔到啦。即係想講嘅就係嗱，當然呢位同學求真嘅心態，或者好堅持自己所相信嗰一套嘅嘢，係值得欣賞嘅即係佢覺得佢喺度捍衛緊真理。但個問題就係，我成日都舊時同啲學生講，課堂唔係用嚟說服別人聽同埋信你嗰套神學嘅平台你係嚟上我嘅課，即係無論我講嘅嘢幾唔啱聽，正如而家你又容易你刪咗個 YouTube 咪得咯咁。但係佢嗰陣時候就被逼交咗學費，又坐喺度啦，因為要計出席率啊嘛。咁但係我成日都話有麝自然香嘅嗱，我哋選擇用一個，既然大家講嗰套嘢咁學術咁有道理，我哋選擇用文明嘅方式唔係喺課堂裏邊嘥大家時間或者花大家時間。
不如你著書立說啦。如果你講嗰套嘢係得嘅，一定有出版社幫你出，以文會友啊，然後彼此有其他嘅學者出書評嚟去睇下你個。如果你值得評論嘅，佢哋會寫嘅；如果你連評論都冇嘅時候，就應該係不值一提噶啦。咁係咪先？即係公平啲啊！咁啊。第二就係課堂嘅時間係不足以回答無限嘅問題。因為課程嘅目標本身就係去裝備喺神學院嚟講，同埋鼓勵啊啲神學生去回答自己嘅問題。老師唔係喺度淨係答你個問題，好似你撳 ChatGPT 撳啲 AI 咁樣。即係今天太容易得到答案咧，大家好容易就係冇咗個思考同埋判斷啊。最緊要就係辨別呢個過程啊，或者你讀其他嘅科嘅神學嚟靈修咁都會講明辨噶嘛，係咪？即係判斷呢一樣嘢好緊要。嚟到課堂，誒、學生神學生包括咗，因為將來佢哋係傳道人，佢哋唔應該只係喺課堂度做一個顧問啊，顧住問啊。我嘅意思係，只係顧住問啊，咁我就變咗顧答啦，淨係顧住答啦。而係，所以往往我俾個問題係多過答案嘅，好乞人憎嘅。係啊，我叫佢哋你去睇呢樣嘢，你去自己諗下呢一樣嘢，你去揾到資料，你帶住你個答案翻嚟，我再同你討論。即係呢個係西方學者、西方嘅教育嘅方式，唔係我俾一個權威嘅答案你，以後所有我教出嚟嘅學生都應該只會咁樣答，咁樣冇進步。我俾一紮問題你，你揾到資料，你翻嚟同我討論，可能你講得我調翻轉頭，我俾你影響咗唔同咧，係咪？嗱，所以因為訓練出嚟嘅神學生將來會係傳道同工，就會係牧師噶啦嘛。第時人哋即係啲會友弟兄姊妹會當佢哋係專家噶啦嘛，佢點可以只係問？咁當然啦，實際嚟講就係人生苦短啊，即係無數個問題，無數嘅立場，個個都要去應酬嘅時候，咁唔好啦。即係人生有好多美麗嘅時光，做乜要將時間花喺呢啲事情上邊咧？朝輝咩咩咩落日，跟住飲杯奶茶，飲杯咖啡好過啦。咁啊，學會放過自己咁樣。嗱，想講嘅都係啦，學習係不斷嘅破與立。咁你會問啦，咁講咗咁耐，咁其實有啲乜嘢嘢我哋係會假設噶，即係假設咗喺心裏邊嘅咧？嗱，睇下係咪咯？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我哋會點樣讀呢本聖經咧？我哋會覺得聖經係好似啲多數未信嘅朋友反而會有呢個角度喎。佢哋會話：啲神話故事嚟嘅啫，嗰啲咁嘅嘢作出嚟嘅啫，咁樣咁係一個極端啦。咁但係用神話呢個字係咪完全錯咧？嗱，當然我要戴頭盔啦，因為讀者聽眾係華人教會，咁一聽到神話，你即係話聖經作噶啦。小心，唔係講話聖經作，而係話聖經作者所用嘅表達方式，未必係我哋今日諗嘅方式。佢會用故事，耶穌講到會點講啊？耶穌係咪好似保羅書信咁，用一個好複雜嘅修辭學嘅論述型嚟去說服你啊？好似嗰啲咁嘅即係 argumentative 嘅文章咁啊，即係辯論啊？唔係，耶穌用比喻咁。整個古仔背景嚟同你講，一個人就有兩個仔咁樣，大嘅兒子就咁，小嘅兒子同爸爸講你分啲身家俾我啦咁樣，咪係咯，用故事噶嘛。咁唔通耶穌係作古仔啦？佢講嗰度唔係噶嘛？我諗冇人咁講，係咪啊？舊約裏邊，例如創世記開頭嗰啲，有啲學者話係一個神話形式，或者巴別塔呢啲。用一個神話嘅形式myth 或者有啲時候就話唔係神話，係傳說，係 legend。咁喺呢度我唔複雜啦，即係有機會睇到我本書嘅時候，你先至會睇下呢啲嘅大概嘅定義是如何咁樣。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佢哋係用一個咁嘅形式嚟令到呢個信息傳播得容易啲，因為大家對於聽故事個趣味性同埋當時嚟講啲人冇咁受教育多噶嘛，你同佢用一個好論述型，佢會悶噶。佢會唔聽㗎喎，即係今天你試下我一個 Show Me Your Love，全部用晒動畫，我相信個觀眾數目會多好多。而家我咁同你講，係因為用好知識型嘅方式嚟去想大家探求，即係思考多啲。因為如果用動畫嘅時候，其實已經有第二啲嘅前輩去做緊啦，外國更加多，即係更加生動去做。咁但係即係嗰樣嘢，可能你嘅印象會深啲，但係你得到嘅資訊量又會少啲。咁所以在古代嚟講，譬如呢啲巴別塔呢啲嘅時候，洪水呢啲，
其實係神話係傳說嘅形式去表達，但係當中嘅信息就係上帝創造呢個世界，佢係呢個世界嘅主宰。上帝會懲治惡人啊！上帝見到人有罪嘅時候，佢會懲罰嘅啊！所以就變亂眾人嘅口音，等佢哋唔好犯更大嘅罪，等等等等。個信息係喺度嘅。咁所以當你聽到話，喂，唔係喎，原來喺呢啲嘅創造嘅故事之前，喺洪水嘅故事之前，千幾年喺第二啲嘅民族已經有記載呢啲創造啊洪水，不過個內容有所不同，但係亦都有所相同嘅。你唔使驚訝，亦都唔使覺得啊，聖經係咪抄人哋？而係當時嚟講，古代嘅民族就係中意用啲咁嘅形咁嘅方式去表述，有時亦都借用咗其他民族嘅故事嚟去表達對耶和華上帝嗰個嘅信仰。不過個形式或者嗰個方法，你譬如浪子嘅比喻，或者箴言裏邊嗰啲啊我兒啊咁嗰啲，可能都會係當時嚟講啊，尤其是箴言嗰啲啦，係埃及嘅智慧言語嘅詩句嘅表達方式咁。唔新奇嘅喎呢啲嘢，即係今天你寫文章，你都有時可能借用一啲嘅外國嘅故事或者乜嘢嚟去寫落你自己想表達嘅信息度啦。咁唔係抄唔抄嘅問題啊，唔牽涉版權嘅問題噶嘛，幾千年前，而係你表達嘅方式。咁呢，你有你自己嘅信息去表達噶嘛。咁所以唔使敏感。第二樣嘢，我哋讀聖經會唔會覺得佢係純粹嘅歷史咧？即係好似錄影式咁樣，我哋期待聖經就好似張報紙咁樣咁準確嘅。不過講真啦，報紙都要睇你係邊份報紙噶嘛。每份報紙嘅角度同取材都有所不同。就算同一日發生嘅新聞大事，你係企喺呢邊嘅，你就會淨係報呢啲資料咯。佢係喺嗰邊嘅，佢會淨係報嗰啲資料咯。咁又係一樣嘢。第三係宗教文獻嘅角度啦，啊，聖經係咪一個教導人、指向人係去集中喺上帝嘅信息上邊等等咧？咁如果你咁講嘅時候，又暗示咗即係你覺得聖經係即係嗰個歷史性唔係咁高喎，咁啊睇下你接受到咩程度。嗱，所以解釋舊約啊，好多人往往即係都會去，例如話啦，啊，唔知會唔會講中你啊？即係所謂嘅以基督為中心嘅解釋，舊約喎，耶穌基督未出世喎，唔緊要，我哋都嘗試喺舊約裏邊揾耶穌出嚟，於是乎咧就由咩啊？由創世嘅時候，耶和華上帝講我們要照着我們的形象，大家就自動跳咗去諗三位一體，用一個好唔單止新約，新約其實都冇三位一體呢個詞語噶嘛，呢個係神學嚟噶嘛。即係三位一體係日後大家從睇完新舊約聖經，咁嗰啲教父綜合咗出嚟，就提出一個教義，就係三位一體咁啊！一定呢個我們包括咗耶穌自己，或者但以理嗰三個 friend 咧，喺個火窯裏邊俾火燒嘅時候咧，咁啊出現咗第四人咁樣，咁第四者啊，唔係第四人咁啊，咁嗰個一定係耶穌基督。咁我哋好努力咁去揾耶穌基督出嚟啊，咁啊，又或者啊。當呢、個以賽亞問呢個亞哈斯王，你要一個兆頭啦，咁啊，跟住亞哈斯王話我唔試探上帝啊，當時兵臨城下，即係因為亞述同呢個嘅亞蘭嘅得先，當時係呢、個亞蘭同以色列兩個大國嚟去圍攻耶路撒冷，圍攻南國耶路撒冷嘅首都。咁於是乎咧，兵臨城下，死到臨頭嘅時候咧，阿哈斯王就要準備備戰嘅時候，咁啊要去睇下個水源夠唔夠水啦，因為當時係圍城嘅打仗。咁啊，於是乎以賽亞就點解以賽亞通常都會即係日後去呢個即係西拿基立圍城嘅時候，都係咁嘅狀況啦，即係。日後向希西家王都係去到上池漂布地嘅水溝頭啊嘛，即係喺漂布嘅地方，即係啲河流水源啊。耶路撒冷上咗山，要確保啲水能夠引水上山，冇俾人截流啊。因為截流就唔使打噶啦啊，即係冇俾人截流係好緊要。咁於是乎，咁啊喺呢一段，於是乎你睇以賽亞書嘅時候啊，即係你睇由7章8章咁睇落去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啊，以馬內利呢一段，我哋好多時直接就將以馬內利就指向耶穌基督。嗱，新約嘅作者引用以馬內利呢一段指向耶穌基督，唔需要覺得奇怪啊，係新約嘅作者回頭去睇
將佢應用喺耶穌基督嘅身上邊，或者覺得成就喺耶穌基督嘅身上邊，咁冇問題。舊約你諗下當時嘅處境，如果以賽亞係同亞哈斯王講，喂，嗰兩個大啊，軍力大過你嘅國家，即係以色列同埋亞蘭嚟圍攻你，你唔使驚啊！上帝俾個兆頭，俾個預兆你，700幾啊，700幾啦，未到800啩。年後你啊後裔裏邊有一個會係救世主啊，所以而家兵臨城下都好，你唔使驚。700幾年後你有得救啊！你此刻唔好去投靠亞述，唔好去拜亞述個神喎，乖仔喎咁樣。你係亞哈斯王，你會點諗啊？700幾年後，7年後我都俾個皇帝你做啦，俾人哋兵臨城下，仲講700幾年後，咁呢個信息對佢冇意思嘅，係咪先？你話都有，咁啊係一種安慰。依家係想阻止佢，唔好俾佢去投靠亞述喎，想說服佢喎。即係唔係淨係安慰佢，你死咗之後，你嘅後人會點點點喎。嗱，所以即係當我哋去睇嘅時候，會唔會太多假設咧？所以就容許我用咗一個網上面嘅笑話嘅圖啦。耶穌基督揸係部 Mac 機喺度咁啊，撳住嘅時候話 Don't drag me into this 啊，即係喂，呢樣嘢唔關我事噶，你唔好拖我落水咁樣，咁係一個笑話嚟嘅啫。即係唔好解乜嘢經文都放咗耶穌基督喺舊約，即係舊約裏邊舊約時代嘅人。聽到信息嘅時候，係期待緊個信息對佢當時嚟講係有用嘅，即係唔係期待緊話一個將來嘅救世主嗰啲，不然的話，先知就喺度講緊一樣好虛無縹緲嘅嘢。即係今天我同你講嘅信息，當然都會講到去，即係一個牧師會講到永生啊嗰啲嘢，但係通常係講到嘅時候係咩啊？針對緊今天我哋嘅生活行為，針對緊今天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啊嘛。唔係同你講700幾年後你嘅後人同上帝個關係噶嘛，係今天嘅個信息，對舊約嘅人嚟講亦都係。咁同樣啦，即係有啲信息一聽落去就會自動跳線啦。舊約你一睇耶和華嘅靈嘅時候，有啲人就自動就話耶和華嘅靈啊嘛，咪即係講緊聖靈咯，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其中一個位格咁樣。我唔會同意咯。即係我唔係話，即係舊約時代冇聖靈呢一樣嘢，咁古往今來，即係神就係神啦，咁啊聖靈上帝、聖子上帝、聖父都係上帝啦，三位一體。第個問題喺舊約裏邊用耶和華呢個靈，耶和華嘅靈呢個詞語，你用電子聖經搜尋下，你都會見到佢有幾個可能性。一係其實個靈字本身係可以解風，係氣，同埋嗰個即係即係新約嘅字嘅 pneuma 啊，即係風啊、靈啊、氣啊咁樣啊。佢舊約就係 ruach 啦咁。咁耶和華嘅 ruach 即係乜嘢咧？你唯有從上問下你，即係唔係咁神靈嗰啲嘅感覺噶，有好多時係解做耶和華嘅感動、耶和華嘅能力。嗱，舉個例。當耶和華嘅靈臨到參孫降臨喺參孫嘅身上面嘅時候，參孫就大開殺戒啊，殺死咗幾多個外族人咁樣。咁如果你將耶和華嘅靈變咗做聖靈嘅話，嗰段經文就變咗聖靈降臨喺參孫嘅身上邊，參孫就大開殺戒啦，啊，不斷去殺人啦咁樣。你 O 唔 OK 啊？你聽咗落去都唔係好 OK 啊，係咪啊？即係唔似聖靈平時做嘅嘢，係咪啊？可唔可以啊？當然你都可以話可以嘅，咁即係我只會話怪誕咯，同埋好多時邪教嘢咁出嚟嘅咯。即係耶和華嘅靈就係耶和華嘅靈，你要睇上文下理嘅解釋，唔好咁快將新約嘅概念放咗入去舊約嘅用字裏邊啊。嗱，初代教會會用舊約嘅經文，但係用得嚟嘅時候，佢會詮釋，去重新演繹，去仿照，有時係應用舊約。咁但係我哋唔可以用調翻轉頭用新約嘅嘢嚟去放咗喺舊約裏邊去解釋。舊約嘅人手上面冇新約，佢哋亦都冇諗過新約裏邊。我相信大多數嚟講冇諗過新約時候發生嘅事情。若然係咁嘅時候，即係如果我哋隨意就將新約嘅信息放入去，即係話舊約嘅人講嘅人唔會知道究竟發生咩事，因為佢哋冇經歷過，佢哋都唔知邊個係耶穌基督。舊約嘅聽眾亦都唔知講個人講緊乜嘢，咁即係上帝譬如感動先知去講一樣佢唔知講緊乜嘢嘅東西，而讓佢嘅聽眾聽嘅一啲唔知聽咗乜嘢嘅東西，咁
上帝嘅話語咪落空咗，冇意思，唔會噶，一定係講嘅人知道講緊乜，聽嘅人知道聽緊乜，並且對佢當代能夠有一個指導佢哋嘅作用。咁所以你見到個圖畫上面都話啦，啊唔好 jump the gun 啊，唔好偷步啊，好似跑步咁啊，唔好偷步解經，按住舊約嘅脈絡去解，唔好直接假設咗新舊約嘅人知道新約嘅好多個意思啊。今日我哋有齊晒新舊約，所以我哋好容易就會咁樣假設咗，所以就問啦，耶穌基督降生之前，未有舊約呢個觀念之前，因為都冇新啊嘛，咁點會有舊咧？咁難道呢啲書卷啊，即係今天我哋叫嘅舊約嘅書卷同信息，對猶太人冇意義咩？當然有意義啦。好，跟住咧就嚟到一個嘅概念啦，作者、文本同讀者。咁啊，簡單啲嚟講啦，作者就係寫，譬如話寫或者編輯聖經嘅人啦，文本就係聖經本身啦，讀者就係我哋今天啦，今天我哋呢個讀者或者歷世歷代嘅讀者。嗱，今日我哋同舊約編著者所處嘅時代、地域、文化同語言等等，好多都已經係唔同咗。即係呢一種我唔同，可能係我哋自己都冇為意。即係我哋都，譬如話啊，就算古代嘅中國咁樣，覺得咩啊天圓地方咁樣，我哋今日唔會咁樣睇噶嘛。我哋已經有天文望遠鏡，亦都有太空人上咗太空望翻落嚟呢個藍色嘅地球咁啊，依家灰咗啦咁啊，即係藍色嘅地球咁樣，係個觀念唔同咗。你睇聖經裏邊話咩？天上邊有水庫咁嘅喎，即係打開天上邊嘅個天上邊個倉穿咗窿或者打開咗咧，啲水就湧落嚟啦。所以挪亞就遇到洪水啦，係咪？深淵裏邊有海怪，今日仲會唔會有人咁樣睇啊？就算你嚟到尼斯湖咁去睇尼斯湖水怪咁樣，都係即係一個趁下熱鬧睇下景點嘅啫嘛。你都唔會真係期待有怪獸咁，係啊。但係舊約嘅人會咁樣諗。所以喺佢嘅腦海裏邊有好多個傳說，有好多個故事，有好多嘅神話喺當中。而佢哋因此佢哋嘅思想，佢哋嘅諗法唔同咗嘅時候，佢哋表達嘅方式亦都唔同咗。啊，尤其是好多時會用寓道故事嚟去表達，嚟去達到個神話，因為佢哋嘅世界觀唔同，佢哋會覺得黑暗可能就係俾夜間嘅一啲嘅能力去掌權嘅。佢哋見到火啊，信耶和華嘅都仲好啲。唔係嘅話，譬如拜火教，佢咪覺得佢嘅神出現咯。啊，個油井可能俾人點着咗火，跟住喺度噴咁樣。從前都有油井噶嘛，不過啲人未識開發啫嘛。咁佢哋就覺得有火神啊，帶嚟溫暖啊。咁呢個就係你睇，即係睇小說《倚天屠龍記》嗰個拜火教啊，波斯咁樣咁。即係呢個係真係有呢個教嘅，喺波斯帝國裏邊所信仰嘅宗教咁樣。嗱，所以我哋要了解舊約編著者所身處嘅，即係要了解佢編著者寫出嚟嘅經文。我哋需要知道佢所身處嘅環境，佢哋嘅世界觀，佢哋嘅價值觀，佢哋思考嘅方法、表達嘅方法同埋語言文字。我覺得弟兄姊妹要即係理解一啲嘅之前嗰兩課咁啦，即係地理啊、即係歷史啊嗰啲都仲可以去學習。思考方法嗰啲可以睇下書，好多時候大家弟兄姊妹唔為意嘅，佢哋表達嘅方式都唔同。你睇下佢哋好多時作詩嚟去表達一啲嘢，用詩歌嘅敘事文裏邊突然間有一段係詩歌咁。今天我哋唔會噶嘛，即係你睇，即係你估以前歌舞片時代咩？講講下突然間喺度跳舞咁樣，即係唔會嘅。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嘅表達方式。佢哋會用故事，會用神話咁啊！即係你睇下，我用咗周星馳嘅一套戲裏邊嘅一個截圖啦，就係咩啊？喂，佢哋係喺橋底講古嘅，會將大人啊喺邊度嘅，因為威武嘅事蹟啊，分成幾多段咁啊，講幾多次出嚟啊，一日講幾多次咁啊，等到成條村成個省都知道咁啊，冇錯啦！佢哋用故事，用一啲寓道故事，喺個趣味嘅故事嘅形式嚟去講出嚟。但係如果你將呢啲表達嘅方式就當係歷史記載，你就會好怪咯。例如阿拔士巴走去房間裏邊，同阿晚年嘅大衛，即係晚年嘅大衛攤喺張床度，隔籬仲有個女子啊，美貌嘅年輕嘅女子喺度要暖住佢個身啊，佢連暖身都要揾個女士。咁阿拔士巴衝入嚟嘅時候咁啊，
跟住同佢呻話：你唔係應承咗俾我個仔所羅門做皇帝嘅咩？點解你而家有另外一個仔喺度扮晒皇帝啊？咁樣嗰啲咧，即係邊個去記載啊？兩公婆喺個閨房裏邊嘅事情啊，真係初嚟咁樣，即係邊個去記載啊？唔應該有人記載嘅。咁但係邊個寫低呢啲嘢咧？係咯，咁呢個表達方式用一個故事形式敘事啦，我哋叫做一個故事，你覺得係作嘅敘事，就喺一個歷史框架裏邊所去令到佢啊有趣味啲啊，始終有個歷史背景。咁呢啲大家接唔接受到呢？定係你假設咗唔得，全部都要係歷史事實？哦，咁呢個係一種諗法啦。咁啊，嗱，咁啊嚟到即係我哋講完咗上一章，係講緊作者文本同讀者之間一個嘅互動關係啊。遲啲有機會，即係我本書如果真係出到嘅時候啦，揾緊出版社嘅時候，咁你會睇到多啲當中嘅解釋。呢三者嘅互動，好多時作者係一個世界，文本就係大家見到個文字，但係到讀者喺自己嘅世界嘅時候呢，原來佢因為唔理解作者嘅世界，所以佢又將咗自己世界裏邊嘅諗法、自己嘅思想塞咗入去個文本裏邊，就係呢一種狀況，引致咗好多對經文嘅誤解啊！有時都幾得意嘅，即係查經班裏邊就會聽到，即係嗱，我唔係取笑啊，但係有時即係呢種張冠李戴咧，即係就真係唔明白咯，只能夠講，即係正如我去到博物館度睇嘅時候啊，即係喺呢邊有一個博物館講到以前啲點解會喺個船上面開一個炮聲嚟去，即係突然間去到下晝1點就要開一炮呢？原來當時嚟講，時鐘係唔流行嘅。今天我哋想象唔到，而由於時鐘唔流行同埋跨時區會有時差啦，咁於是乎火車係會喺同一條路軌相撞，因為揸火車嘅人抬頭嗰個鐘，佢以為呢個終點係可以跨過呢條鐵路咩？點知原來呢條鐵路對方佢冇留意到時差，以為嗰個終點係佢能夠跨過嘅，能夠駛過嘅，就撞車。咁為咗避免呢一樣嘢嘅時候呢，就揾一個標準。咁呢個標準當時嚟講冇通訊設備，冇電話，冇收音機嗰啲咁嘅嘢，咁就唯有用一個炮聲。咁所以佢哋都計算咗一個炮聲經過咗幾多嘅海里，就會減弱咗，同埋會等於就要經過咗30秒啊、1分鐘啊咁樣，咁就已經有一個計算喺裏邊，讓大家一齊可以調校翻自己個鐘，呢個鐘數就係1點啦，或者喺我個位置到收到炮聲嘅時候，已經係1點030秒啦咁樣。嗱，呢啲都係我哋冇想象過，係咪？即係我最低限度我自己冇諗過啊，係呢個世界原來曾經冇時鐘嘅喎。咁我都仲以為以前一發明咗火車，一定就冇問題啦。點解會誤點所以撞車呢？咁樣，即係呢啲係我哋冇想象過嘅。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其實好多時都係我哋帶住我哋冇想象過嘅東西嚟進入咗聖經，我哋唔認識嘅一啲嘅東西。咁所以講真，睇注釋書係好緊要，即係睇一啲學者研究咗出嚟嘅成果係緊要。邊個夠膽話唔讀神學啫？即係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只係作為一個2026年嘅人去睇呢本聖經，按住我哋自己嘅心意去解。好啦，快少少啦，如果唔係段片好長。咁啊，跟住兩個即係由帶落嚟，又有一個概念就係，好啦，文本、讀者同處境。嗱，當我哋睇一個文本，即係睇一個聖經啦，嚇佢哋當中嘅文字，再有嘅資訊同埋上下文嘅結構啦，就唔係淨係文字喎，因為文字可以好個別噶嘛，連埋上下文嘅結構、上下文嘅信息咁嘅時候，咁讀者我哋自己啦，同埋我哋嘅處境，我哋有冇留意到我哋嘅處境，令到我哋解經會有偏差呢？嗱，好多時我哋，譬如你睇我用嘅問題啦，或者你見嗰隻杯先。裏邊話咩啊？I can do all things through a verse taken out of the context 咁樣，即係如果我將一節經文從佢個上下文攞咗出嚟，即係斷章取義啊，我乜都做到，係咪啊？即係你攞段經文出嚟斷章取義嘅時候，你用喺邊度都得噶啦，亂噏都得噶啦。聖經裏邊有冇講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啊？有噶喎，係咪？係咪聖經鼓勵我哋咁做啊？唔係。係摩西定落嚟嘅律法，
人哋整傷咗你個眼咩？你唔可以整傷多過，即係以賠償嚟講啊，唔可以整傷人哋多過整傷人哋嘅眼，你唔可以因為佢整傷你隻眼就殺咗人噶嘛，係咪？即係唔會話佢打甩咗你隻指甲啊！你睇佢嘅指甲崩咗咁啊，佢死咗又點啊？啊，即係我先係受害人咁樣啊！即係你估睇下周星馳先生嗰啲戲啊，唔可以咁樣，係一個 prohibition 嚟嘅，係一個即係賠償嘅頂額啊，禁止你多過呢一樣嘢，不然的話就係斷章取義啦。今天我哋好多時都可能好興噶喎，你睇下啲人走去問咩？問聖經點樣睇 AI 啊？啊，微生物有冇靈魂啊？唔好講貓狗呢啲啦，即係好傷人感情嘅啫。有冇靈魂啊？咁樣即係我唔知啊，先講明啊。不過問題就係話，你諗下聖經嘅作者、編著者寫呢段聖經嘅時候，係咪打算回答我哋呢啲嘅問題？點啊？Ask Doctor No 大百科嚟噶。唔係嘅喎，佢關注面前嘅一班嘅希伯來人，回歸嘅剩翻落嚟嘅希伯來人，究竟佢哋點樣睇呢個上帝？佢哋點樣仲有冇心去維持同上帝嘅關係？就唔去解答我哋落咗堂之後應該食叉雞飯定叉鵝飯呢？等我隨便打開頁聖經，一手指篤落去就睇下有冇指示咯。又或者啊，我應唔應該同阿邊個拍拖咧？跟住又打開，求其打開一頁聖經，跟住就指落去睇下啊，有冇一啲指示咧？咁樣唔係俾我哋咁樣用，呢種真係斷章取義。呢種係從我哋自己嘅處境帶個問題去監聖經答，然之後就當聖經答咗我哋啊，揾一啲支持我哋嘅經文啊，有時叫做 text proof 啊，用個文本嚟去證明嘅。咁呢一種咧就係下邊啊，你見到兩個圓形有重疊嘅地方咧，下邊叫做 eisegesis，讀入去，你將你嘅意思讀進個經文。但其實我哋成日講嘅就係咩啊？上邊個圈圈 exegesis 啊嘛，大啲個嗰個文字啊，寫住 exegesis x 啊，即係拎出嚟嘅。我哋成日都講咩？釋經啊嘛，從經文度攞出信息就係釋經。將你想經文講啲啱心水嘅嘢，你帶住自己嘅問題去問經文，就係 eisegesis。嗱，呢兩者有冇地方重疊咧？有嘅。嗱，重疊嘅地方就係我睇咗呢一段，然之後應用喺我個處境。嗱，所以分清楚嗰個嘅步驟。你問我，我會覺得兩者都需要嘅。我哋睇咗個文本，睇咗個聖經嗰個篇章，一段又好，一節又好。睇咗上文下理點解，知道咗個經文原本係點解，帶住乜嘢嘅神學信息，跟住先至睇下呢段經文對我有冇應用，可能係應對緊你當時嘅處境嘅，亦都可能未必應對嘅，咁你就再去睇第二段嘅經文啦，啊，即係睇下有咩可以共鳴嘅地方咯。但係就唔好將嗰段經文講到就講到好似同你段經文為你寫嘅咁樣。嗱，呢個從前好得意嘅。從前我哋即係大家可能都認識阿梁國權老師啊，一個神學院嘅老師啊，好資深嘅聖經工作者。咁我上過佢延伸課嘅啊，先要 acknowledge 阿梁老師啊，非常之有趣、風趣嘅一個嘅教得好好嘅老師。咁有一堂佢完嘅時候咧，咁啊解釋下俾我哋聽，即係都類似呢啲嘅課題。佢就話：嗱，我叫做國權。咁你睇詩篇咧有一段做咩？國權係屬於耶和華嘅。叫他管理萬有啊，咁啊，即係如果我係 eisegesis 嘅話，咁即係話我係屬於上帝嘅啦，咁啊，咁冇問題啊呢句。咁上帝叫我管理呢一切嘅咯，咁樣段經文可以度住佢嚟寫嘅，咁當然呢個係笑話啦。嗱，講清楚呢個係笑話，佢講笑嘅啫。但係佢就用呢樣嘢嚟去表達就係話，即係當我哋主觀地將我哋自己嘅諗法套咗入去段經文嘅時候咧，有時都幾搞笑嘅。但係好多時弟兄姊妹就係咁樣去解經，或者以為段經文係咁樣應用喺佢嗱。你將段經文用喺你個人嘅處境作為靈修，作為對一啲嘅安慰，冇問題嘅。可能真係上帝藉住咁樣嘅理解去安慰你，俾信息你 OK。但係咁樣唔代表段經文原本係咁嘅意思。段經文有佢上文下理喺經文裏邊，喺歷史處境裏邊嘅意思，嗰個本身就係有神學含義，唔好歪曲咗佢啊！即係要留心呢一樣嘢啊！即係我哋唔好隨便假設咗段經，將我哋嘅理解
假設咗落去段經文嗰度啊，即係要睇下我係用喺個人處境，即係下邊紅圈嗰度，How do you feel? How do your feelings make you read this differently 啊？你自己個人嘅感受點樣令你睇呢段經文係唔同咧？定係淨係引用quote 一節係對你有幫助嘅？唔睇上文下理嘅呢段經文對我有咩意思咧？我有冇將一啲自己嘅意思放進咗呢段經文咧？Inserting ideas。咁上邊個圈就講咩啊？就話 getting ideas from inside the Bible 啊，即係我哋係從個聖經裏邊攞翻啲概念一個意思喺當中。Was the historical context of the passage 啊？即係你嗰個歷史處境，呢個篇章嘅歷史處境。What was the author's point in saying that 啊？即係嗰個作者嗰個嘅觀點啊，佢想 make 一個點樣嘅，佢想陳述一個點樣嘅論點咧？咁樣 read the whole passage to get it， 即係你係全個篇章去睇嘅，唔係斷章取義。好，今堂咧就嚟到呢度應該夠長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只係講到去呢一度啦，咁唔好太過長氣啦，因為應該夠相當嘅長度。嗱，咁下一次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到呢一個嘅第6課嘅下半場，咁去到嗰度嘅時候，我哋再講多啲。今次去到呢一度，拜拜。感謝你收睇今次嘅信息，證明你骨骼精奇，充滿咗耐性同愛心。咁唔爭再俾個 like、訂閱呢個 channel 同 share 俾你熟悉嘅朋友啊！間中記得嚟睇下有咩新片上載咗。多謝大家支持，拜拜。